係，大家好，今堂咧要講嘅咧就係點樣認五線譜咯喎。咁咧首先教大家畫咗個歌譜先啦。歌譜咧其實係咁樣畫嘅。呢個歌譜咧叫 treble clef 啦，又叫 G clef。咁咧佢點數咧？middle C 咧就喺呢度。然之後咧線間線。咁去嘅，咁呢個就係 C， 然之後咧呢個係 D， 繼而咧呢個係 E 啦，跟住咧第一間呢度就係 F 啦，之後咧呢度第二條線就係 G 嘅，咁最簡單就係呢度啦，係啦，咁初級就係呢個啦，輕鬆學鋼琴通常咧都會用到 C、D、E、F、G 嘅。咁好多小朋友都唔識點數啦，譬如如果歡樂頌咧，E、E、F， 跟住佢就可能會G 可能會識嘅，跟住之後可能又會數返轉頭又唔識嘅喎，咁所以咧就教大家個方法數，譬如個歡樂頌咧 E、E、F、G， 佢 G、F 咁就要數音程嘅，咁咧咩叫音程嘅咧？音程咧就係譬如音與音之間距離，好似 C 同 D 之間就係兩度啦。點解咧？要睇返呢度咯喎 ，C、D， 咁呢個咧就係兩度啦，一、二，係啦。咁咧 D 同 E 之間都係兩度啦。咁如 C 同 E 之間咧，呢個咧就係三度啦。點解咧？都係同樣道理啦。因為 C、D、E， 所以三度啦，係啦。跟住咧就 C、D、E、F、G 啦，所以呢個咧就係線間線間線啦，所以 C、D、E、F、G。係啦，咁呢個咧就係歌譜號。當然咧，如果數上去咧，就 A 呢度啦，A 又係間啦，跟住 B 呢個啦，跟住咧就係 C 啦，咁樣數係一路數上去嘅，係啦。咁單音譜號咧，就下一條片咧再講啦。好，今集講到呢個先。